亞空間呢個遊戲完結咗啦，但係咧就有少少後續。後續係咩咧？當亞空間揾緊錢嗰陣時，就開咗一個叫 A&C Centre 喺信和中心，就負責喺度賣商品、賣亞空間嘅，即係補購亞空間前幾期嗰啲，同埋幫人覆錄影帶。哦，老翻。係啦，動漫嘅錄影帶。係。咁咧，佢哋當時開咧，我亦都唔知。哇！嗰個又係版權問題喎。係啦，開咗之後，我先至知佢哋會搞咗咁嘅嘢。OK。咁啊都唔緊要啦，河水不犯井水。不過咧，即係你要發覺開始，即係人哋都唔同你講嘢啦。係嚇。咁咧就嗱呢度補充緊啦，亞空間呢個名咧係我幫佢諗出嚟嘅。OK。因為當時咧就冇佢哋諗唔到用咩名，我話梗係有啲特色啲㗎啦，咪就亞空間咯，即係之前又冇人用過嘅英文咪 Super Dimension 咯。A&C Centre 開咗，咁咧就係邊個？另外一個金主叫做亨利，咁咧係一個富二代太子爺。咁咧就係得到屋企嘅支持，俾一啲錢去搞啲小生意玩下啦咁樣。係。因為點解讀書唔成，喺加拿大讀書讀唔成咁翻嚟嘅。好多太子爺都係咁。係啦咁樣，因為呢次事件咁咧就海關搜查過好多地方，其中包括發航，因為你發航嗰個都有問題。就影響埋發航嗰度都被海關調查過。咁呢個 A&C Centre 因為咧就標明咗佢喺呢間公司嘅即係指定地點。咁亦都受到牽連。後來咁呢個 A&C Centre 呢個太子爺就條氣好唔順。於是咧我要諗計告翻轉頭。於是係點啊？大家去日本去傾個版權翻嚟上。OK。係啦，咁咧就我哋一行3個人，亨利、我同埋嗰個阿明一齊去。OK。即係嗰時未反面嘅嗰陣時。個阿明嗰時冇反面，係個肥仔紋嘅啫。OK。但係已經要有案底。係，佢已經係判咗啦。佢已經判咗啦。已經要賠6000。係啦。罰6000，仲要留案底。個案底仲取消唔到。因為唔超過5000就取消到啊嘛。真係慘。咁聯絡咁，但係你聯絡出版日本嗰啲出版社咁點咧？咁你需要有人介紹噶嘛？嗱，呢度亦都多謝智源書局嘅Sunny Wong，智源書局嘅老細Sunny Wong黃先生。當年佢幫我聯絡到東販。咩叫東販？東販咧係日本一個好大嘅發行商。聽過個名啊，呢個真係。嗰陣時有2大發行商，東販同日販。咁咧，智源書局係同東販合作嘅，做生意嘅。個販係販賣個販，一個背字個販啊。係啦，唔係咩東京販賣。咁同我聯絡到，直情幫我聯絡到，佢叫我去揾邊個人。當時叫我揾特販部。特販部即係sales department 咁樣啦，嗰啲啦嚇。OK。特販部個課長叫田中海南。OK。海南就南方個南，田中海南。咁佢識講英文嘅。OK。因為負責國際事務嘅。OK。係啦，幫我聯絡對方，咁叫我去揾佢。特販部係咪其實係啲即係 special 嘅 sales？ 即係個 sales，佢哋特販部係做咩嘢咧？做國際事務。OK， 做 external 嘅，係出口嘅，係啦，冇錯啦。明白。咁咧就於是就好啦，咁攞住張卡片，咁佢個地址啦，咁跟住3個人浩浩蕩蕩咁踩去日本。諗住呢次掂啦。攞張卡片去，咁去到，我話俾的士揾個的士，我要去呢度俾個卡片睇，跟住車點知咧？佢就車咗去後門。
嚇嚇，咁神奇嘅佢都唔知，因為原來間公司好大嘅哇，咁搞笑嚇，大到點咧？好似而家太古咁大啦，間公司哦，咁唔係好大啫喎，淨係太古。嚇，一個太古咁大咯嚇 OK，嚇咁樣啦係嚇，咁都話你淨係輸到當年嚟講好犀利。咁啊，我哋去後門咧就係去個 loading dock 啦，即係出貨嗰度啦，係。係見到二三十架貨櫃車，啲貨櫃全部印住東販哦，OK。嚇，我記得呢個名咧，哦唔知睇嗰啲咩卡邦啊，嗰啲都見到有個三角形跟住寫東販嘅，好似係咪？係咪嗰個啊？即係。嗱，我又睇咗先知，我唔肯定啦。OK。因為我記得有個咁嘅標誌嘅係。嚇咁啊去到門口，咁你去後邊嗰度，咁啊嗰個實 Q 喺度，咁啊俾佢睇呢個，咁啊睇好神奇啊！揾田中課長咁樣，咁啊我知道呢個人相當高級啦。跟住但係咧就佢就帶我哋去 reception， 去正面 reception。嗰陣時喺東京嚟嘅。喺東京嘅。哦，咁可能東京如果係太古咁大就真係好大。係啦，咁啊正市中喺市區嘅。係咁即係 downtown 你有個太古咁大，係咁一定好大。係啦，即係而家啲亞馬遜嗰啲 warehouse 咁啦。係咯，但係而家係講緊好似 Metro Toronto Convention Centre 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嗰啲位係啦，咁好大。係啦，亞馬遜就係啲山卡拉啊嘛。係啦，嗰啲係貨倉。係啦，咁啊去到，咁咁啊帶去前面 reception 啦。咁 reception 一排坐咗5、6個靚女喺度。係。哇！嗰啲女靚到啊！咁正常嘅。你俾得啲錢就實有㗎啦，呢啲。係啦。咁啊就話即係都唔係好想行開。咪即係等於而家呢邊嗰啲比較高級少少嘅賣車嘅車行。係啦，即係你賣靚車嗰啲。係啦，嗰個 reception 全部做唔做到嘢唔緊要，全部都係揀過嘅。係啦，佢哋做唯一一樣嘢，哦，你揾邊位啊？跟住就 call 人咁啫嘛。咁啊去到咁啊俾我要揾呢個，咁啊係唔識英文嘅原來。哦，唔緊要，呢啲花瓶係係啦，不嬲都係咁上下㗎。咁啊佢就幫我打電話揾到呢個，然之後佢第二個電話等我同佢講。係嚇，咁啊叫話上幾多樓揾佢啦，我喺嗰度門口等你啦咁樣。係6樓喎，冇記錯好似。係。咁啊上到去咁見到佢咁，即係話聽我哋嘅來意，即係想簽版權啊咩咁嘅，佢就同埋我哋已經俾咗個名單，我哋想揾呢幾個，其中包括咩？集英社、講談社、小學館，即係出版社啦，講緊。係啦，我哋想聯絡呢幾本嘢間公司。集英社就係足球小將。係啦，集英社最正添啦。係最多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咁佢哋先聯絡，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請咗個翻譯。係。嚇，即係喺當地請咗個翻譯幫我哋做翻譯。OK。嚇，跟住我哋周圍走。係。嚇，咁啊，去到咁啊，哦，咁得啦，咁我會通知你㗎，咁啊先見咧係見邊個咧？小學館。都聽過㗎啦，小學館好大啊！一去到咁，第二日就去到揾小學館。去到之後咧，佢哋都有個人，佢有個叫國際室啊。OK。住係招待外邊嚟啲人嘅。係。咁咧就又係有一個靚女招待嘅，識講英文嘅。OK。嚇，同埋咧，佢另外就係嗰個田中課長揾到聯絡嗰個叫做咩咧？石井課長又係呢個特反部嘅。OK。即係大家同一個部門嘅特反部嘅。即係同一個 level 嘅人，然之後咧揾到個人，人咧就安排國際室。你講係小學館，係啦，去小學館係啦，係。佢揾到之前講係東販係啦，跟住佢聯絡到小學館嗰個特反部。係啦，跟住就同我揾到個國際室嗰個出嚟招待我哋。咁佢哋兩個一齊同我哋招待。係。嚇，識講英文㗎啦呢？係啦，嗰個就識講英文嘅，嗰個女仔就唔夠坐門口啲靚，但係都好靚。都好靚嚇，嘅名叫雨野文之。OK。嚇，明白。係啦，講緊咩年代啊？都哇！你仲記得晒啲名真係好犀利。嗰時啲卡片我晒卡片㗎，而家揾唔翻咋。咁正常嘅，咁你搬咗過嚟，即係都唔見嘢都正常嘅。睇下先嗱，超新星係85年開，86、87年左右啦。OK。87年、86、87年左右啦。係。87年應該係。OK。87年嚇，咁去到咁同佢傾，咁同佢講咗我哋嘅意向係點。係。咁講咗一輪，咁佢哋話會同佢哋公司聯絡，即係負責版權嗰啲聯絡。咁咧就臨走之前咧，就仲係俾咗啲書我哋做紀念。嗰啲書咧係咩咧？原來佢哋入邊咧出咗啲定期嘅刊物，係內部通訊用嘅刊物。OK。係啦，每個星期出一本嘅。
就內部員工睇下，即係今期有啲咩出啊，啲咩嘢啊咁樣嚇，同埋即係有啲講下啲嘢啊咁樣嘅係嚇，咁就俾咗啲我。咁呢啲書咧，你唔係員工咧就攞唔到嘅。咁肯定啦。咁啊，當然我拎翻到香港啊曬下俾人睇啊，天下無敵啦。係冇錯，當然嚇，即係唯一就冇影相，因為嗰陣時影相唔方便，我亦都冇帶到相機去。係即係如果有手機，而家唔同啦，影下啲相合照下啦。係冇錯，selfie 下啦。係啦嚇，咁你哋知道啲女有幾靚啊？明白。哦，咁跟住聯絡集英社，但係集英社咧就唔見你。哦，講到明啊，咁樣啦即係佢回覆咗俾東販嗰個田中科長，就話俾你聽，我哋對海外事務冇興趣嚇。啊，嚇。咁咧覺得嘥時間。係啦，咁你會見係咪想見佢？即係即係田中同我講，田中科長同我講，即係你要見佢會見你，但係就唔使但係冇結果嘅。係啦，即係禮貌上會見一見你。係咁啊，即係唔使去啦。係嚇，唔去啦。咁啊，跟住小學館亦都覆咗啦，就話暫時唔考慮海外市場。OK，因為佢哋內需好犀利啊嘛，當年係內循環好大啊嘛，嗰時就係泡沫經濟時代啊嘛。尤其是好多時啲日本嘅產品咧係唔外銷係啦，唔外銷啊嘛，係買到波杯日本做都難㗎嘛。咁啊，講談社啦，講談社又係原來又係出名嘅呢個。佢喺香港已經有版權持有人㗎啦。哦，但係邊個唔知㗎喎 ？OK，佢又冇講你聽。OK，佢話喺香港已經有人有版權啦，所以我唔能夠再俾多一個啦。但係每個漫畫係唔同版權持有人。係啊，但係佢個出版社俾，即係可能嗰個發行權啊。哦，個發行權啊，即係成所有，即係佢哋出版佢哋嘅 products 啊，即係佢哋嘅 products 啊。哦，個發行權啊，唔係逐個嚟嘅。係啦，唔係逐個啦，全個俾晒佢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你想攞咧，就有一個好大嘅問題係點樣咧？因為咧，每一部漫畫嘅作者都唔同啊嘛，個原作者嘅同埋即係嗰個持有版權嘅問題咧，即係如果你想出一本類似漫畫，即係話所有入邊要有齊晒版權咧，幾乎係冇可能，因為好貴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你係每個人都要俾版權，咁正常啊，咁都正常。係啦，係基本上係冇可能嘅，係即係後來係研究即係諗到呢個問題出嚟啦。咁好啦，大行揾唔到，不如揾啲次一級嘅啦。咁嗰時咧就睇到一本漫畫，就幾中意嘅。咁嗰個出版社咧叫做 Fusion Production。哦，呢個未聽過啦。係啦，出到好少嘅。呢個未聽過。咁呢啲細寫嚟嘅。係。咁不如直接去揾佢啦。係，即係唔使搞咁多嘢啦。係啦，直接，亦都唔想即係唔想再經佢哋再同我搭路咩啦，話直接上去，即係人哋都嫌煩啊。個田中課長都話，但係你去揾佢，有咩唔對路，你叫佢打電話俾我啦。即係你話攞佢淨意思係你攞咗張卡片去得㗎啦。係。嚇，咁嗰時就帶住個翻譯去。即係認個頭啊！係啦，敲門，佢個 Fusion Production。係。敲門。咁開門嗰個，嗰個翻譯，呢個我哋啲咩朋友，我哋咩邊個田中課長見嚟一睇，哇，東販，即刻嗌佢寫帳出嚟，今次係嗌寫帳喎，唔係揾條女擋住。係啦，即刻嗌寫帳出嚟招待啊！呢個寫帳應該唔係女嚟㗎啦。係啦，就唔係女嚟啊！唔打得佬，仲要滿面鬍鬚起猥瑣添啊！咁識講英文嘅。O.K. 唔叻，但係識講英文嘅。咁都得啦。O.K. 咁 O.K. 咁大家傾，即係我哋嘅意願。咁佢亦都好有興趣，因為佢希望，因為佢唔大啊嘛，希望做大佢啊嘛。係。猜大個餅佢。係啦，猜大個餅佢啊嘛。咁係喎，事實係喎。咁佢本身可能喺日本內銷都唔係話好賣得。係啦，即係有限啊嘛。係啦。但係你做到外邊嘅，你有唔同身份㗎啦嘛。同埋可以打翻入去啊嘛。係。尤其是如果去到美國嗰啲更加犀利。跟住同埋平時睇你唔起嗰啲，你又即刻唔同㗎啦嘛。同埋日本咧，日本有樣嘢就係。即係對，譬如意大利啊，對德國啊，德國同美國係啦，德國同美國係特別重視嘅。係，意大利都係㗎。嚇，意大利你一睇嗰啲車啊，Ducati 啊，唔係你車冇得揀啊嘛。咁有得揀，咁你有第二啲車勁嘅，第二啲牌子勁嘅。但係佢對車嗰方面，意大利好緊要嘅，係。車方面意大利，但係一般產品咧就係德國同美國。都大部分都中意嘅，手袋嗰啲嘢咧都有意大利嘅。咁法國唔得咩？
法國都得。咁啊，係咁啊，大家傾即係相當愉快。係，梗係啦，佢都想係啦海外線傾得相當愉快。咁跟住嗰幾日咧，就一路日日去揾佢，大家傾討論啊。然之後咧就俾咗個 proposal 佢。係。咁咧就你同我睇下點樣打返路啦。係。嚇咁同埋咧，佢講到咧就係佢嗰啲出版社搞唔掂，唔緊要，我同嗰啲作者好熟嘅。係。我可以幫你搞掂。係。嗱，馮生一咁講，其實當時經驗唔夠，一有咁講咧，就知道佢唔掂。哦，咁大鑊啊！嚇，即係呢間細行點樣搞掂啲大行啊？哦，佢講大行嗰啲作者啊，我以為佢講緊佢自己嗰扎咋。即係街頭啲流民同佢山口組，我幫你搞掂佢。哦，咁梗係唔得啦。即係其實咁講就已經唔得。我以為佢係講緊佢自己入面嗰啲作者。佢自己嗰啲係新人嚟㗎。哦。即係求其搞，俾面佢揀一兩樣㗎咋，揀一個㗎咋。明。嚇。OK。嚇。咁最尾點咧？咁咧，跟住喺一路咁傾咗成電話度，即係翻去香港之後傾電話度，傾咗成2個幾月。哇 ！OK。最後係唔得，因為咧就係即係每個作者嘅版權嗰度咧係搞唔掂。係。每個都要科水。係啦，咁你賺咩錢咧？係。嚇，最後係唔得。OK。係搞唔成。OK。嚇。咁跟住咧？嚇。咁跟住冇嗰件事啦，跟住冇嘅事啦。咁啊又隔咗一段時間啦，半年到啦。嗯。嗰個 Henry 俾佢簽咗 Appleseed 蘋果核戰士，侍郎正宗嗰個作品。OK。蘋果核戰士。係。Appleseed。邊個嚟嘅話？嗰個係叫做 Henry，即係個太子爺富二代。哦。太子爺。太子爺。係啦。俾佢簽到翻嚟。科水。係啦。好明顯啦。咁簽到翻嚟點啊？先做嘢，喐邊啲咧？當時有幾本翻版，係一本就台灣嘅東立 ，OK，係啦，台灣東立出得好犀利嘅，喺香港有辦事處嘅，叫意念書店 ，OK，係啦，當時好出名嘅，賣台灣翻版漫畫嘅。好，當年有睇都知有呢間嘢叫意念書店，嗰個老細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啦，好鬼串嘅。但係當時你係知道個老細見過嘅，有見過面嘅，仲要好串嘅，就成日標榜我揾到錢啊咁。哦，咁呢啲就樹大即係招風啦，多技有限。樹大招風。標基會唔會同你講佢揾到錢啊？咁當然啦，唔使講標基咁遠啦，李嘉誠都唔會同你講㗎。係啦，即係多極有限。係。即係李小龍唔會同人講我好打㗎嘛。係。佢會打俾你睇，佢就唔會話俾你知佢好打。咁啊，揾佢啦，即刻海關冚佢先啦。哦，第一時間香。係啦。呢啲咪樹大招風咯。另外就咩咧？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咩咧？同埋嗰啲好多賣緊佢嗰啲書嗰啲書檔，係都俾佢冚晒。正常啊，斬成棵樹斬啊嘛。但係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咩咧？林查理製作公司咧，當年收咗保護費啊嘛，去保護嗰啲人啊。哦 ，OK。嚇！但係即係漫畫週刊都係啦。哇！嗱，漫畫週刊冇出呢本嘢，所以冇事。係嚇！但係佢嗰時收人哋保護費，你想出嘢，我收保護費啊。係，我明。嚇！咁變咗供翻佢出嚟。嚇！咁你影響喂，我俾完錢你，即係你睇場我俾你錢，但係我個場又俾人搞喎。係。咁點搞啊？係。於是咧，林查理直接聯絡呢個 Henry。係。嚇！不如大家合作搞啦。嚇！咁咧，揾翻太子爺。係啦，去合作搞，咁啊自己做一間公司出嚟，咁將啲版權咧就歸屬間公司度。係。大家係股東。冇錯。OK。嚇！咁咧同埋咧，成個過程咧亦都冇同我講嘅，係唔俾。即係 Henry 冇同你特登唔俾我知嘅。點解咧？嚇！啲人嘅心態有問題嘅。嚇！可能嗰個咩林查理同佢講，唔使係啦，呢啲咁少嘅嘢就唔使驚動啦，阿 Raymond 哥啦，唔使驚動啊口水團長啦嚇。咁啊唔緊要。係。咁啊跟住搞下，啲股份咪俾人食晒咯。冇幾耐就俾人食晒啦。食完之後嗱，你個版權屬於公司嘅。係啦，俾人食埋個版權。即係食埋。係。咁啊玩完咗啦。係。嚇！即係其中一個插曲咯，即係
叫威過咯佢。咁冇所謂嘅，太子啊大把錢。因為喺公司佢冇乜地位嘅，唔係即係喺屋企冇乜地位嘅。係嚇，即係連佢屋企個司機都鬧佢嘅。咁大鑊。係啦。嚇。諗住整翻套嘢威翻。係啦，都好，都威過一陣嚇，即係起碼都喐嗰啲人冚嗰啲檔嚇。係。嚇，因為試過坐過佢車嘅。係。嚇，即係咁出街咁啊，得我叫個司機車你哋啦，出去啦咁樣。OK。嚇，咁都坐過一兩次嘅，即係我同佢司機都熟嘅。佢揸咩車咧？Benz 咯。OK。香港最興㗎啦。係。嚇，咁屋企有司機揸車嘅。係。咁樣啊。哇，咁都幾敗交喎，真係。係啦。咁結果就無疾而終啦。咁呢個人跟住我亦都冇再聯絡佢啦。哦。即係都冇乜，同埋咧，有啲原因唔聯絡佢咧，就係嗱，大家嘅一齊出嚟玩嘅情形啦，縮骨。太子嘅縮骨。縮骨嚇，即係揾我笨啊！唔單係縮骨，係揾我笨。咁好，喂，有太子爺都要揾人笨。係啦，都揾我笨。都幾離譜。咁嗱，呢啲咧，我考慮嗰啲嘢，考慮講過，因為都有啲私隱嘅嘢。係。即係我講完晒啲講得嘅嘢先啦。係。將來即係冇咩好講啦，我就攞呢啲嘢出嚟講啦。OK，哇！